所以嗰陣時咁多大老闆話收購增強記，點解你死都唔肯啫？每人攞嚿錢，大家開開心心，仲唔使咁辛苦，有乜嘢唔好啫？點解你個人會變成咁㗎？你一啲都唔似我個仔啊！係唔好似㗎啦？細細個喺阿公度，佢俾你掟我去美國讀書。我知道你同阿媽好辛苦，但你有冇諗過嗰陣時喺美國聽班鬼仔喺度呻話老豆老母好煩，話佢哋好暗沉。我唔知幾咁恨有個老豆可以暗沉下我。總之乜都好啦，我想你明。增強記可以做到今時今日，唔係淨係靠你一個人，你唔使一個人孭。我想話，如果你而家放手嘅話，其實增強記係唔會冧嘅，你可以放心。但係即係一個唔覺意你冧咗嘅話，我哋成家人都好難搞。